就為咗睇下沿途風光咧，選擇坐火車，而且第一次坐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間房啦。四長咧好肚餓，所以而家咧11點零12點鐘咧已經急不及待咁買咗盒飯盒喺度食啦。其實15蚊。有啲咩食啊？肉餅係咪啊？有嗰啲炒得好硬嘅豬肉，哎呀！煲得好白嘅嗰啲菜，同埋咧呢啲一次性嘅飯盒。菲菲咧笑眯眯，菲菲你喺嗰度睇下佢先，睇下做乜嘢？睇下四姨先，你喺度做咩？四姨。望住四長食飯啦，睇佢食得好香。狼你咁都可以望得餐夢嘅。嗰度有個行李架嘅噃。呢度下鋪有個行李架，咁咧我哋已經將啲褸咧菲菲咧就掛咗喺度啦。呢隻咧就出邊。啱啱咧會錄咗人哋個粗口啊！有咩粗口啊？錄粗口啊！係咩？我又冇聽到喎，唔知有冇錄到咧？菲菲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望住部機啊！望住部機講啲嘢啦，介紹下啦。我哋今次目的地係去邊度咧？韶關。先到韶關。韶關啊！好，答得好。好，係啦，先去韶關，跟住再去邊度咧？岳陽。又去岳陽，舊年先去完啫喎。我哋嗰度嚟咗個韶關唔係仔。春秋啊，唔係喎。韶關仔，大家都玩得傻㗎。跟住咧就去北京，咁咧我哋會係聽朝早11點幾鐘咧就會到北京㗎啦。咁晏晝1點幾咧就會到韶關，我哋好耐冇見到韶關啦。我哋幾時應該送帶，即係講去播出？呢個就係我張床啦。即係講唔知有冇呢個菲菲張床。喺外邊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行李架。路向外邊啲風景。呢個我個手。啊！呢度有咁多人喺度擺，係真係揾吉翻去，真係揾吉啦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呢個就係我哋住嘅車廂啦。嗱，跟住我嚟介紹下啦。我哋而家入咗隧道啊！入咗隧道邊山窿。咁咧呢間咧就四長住嘅房，咁佢就會有一間。啊，唔係呢間係呢間啊，錯呢間。講乜嘢啦？嗱，四長咧就會住呢度嘅，跟住我哋咧唔使啦，影翻我哋自己。咁我哋咧就會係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啱啱我哋影咗入邊女，入邊係點樣噶啦？你睇住阿爸爸咧幾大膽。都麻麻。狼吞虎咽。快啲擘大口！爸爸想媽媽揚相啫嘛。快啲好嘢！好嘢！食咗啖聲就馬嘴先。好啦，又再去。呢度就係洗手間。唔係呢個淨係洗手嘅啫。係啊，咪洗手間咯。真係洗手間。哎呀！突然間一震，差啲仆親。哎呀！呢度就係所謂嘅乾淨廁所。走啦！發現有個人最埋睇下先。有邊個喺度？原來係爸爸。小朋友，呢下，拜拜。拜拜。三個紅衫。飛來似飛來俠，而家仲有一個，仲有個紅褲，三個紅衫一個半。紅褲，三個紅衫一個紅褲。影下嗰度。仲有一個紅恤衫。我有一件帶咗件大紅嘅嗰個冷衫嘅。
旅遊着一啲標誌性嘅嗰啲有時有好處嘅啫。離遠都望到。係啊，離遠望到啊。係啊，加上菲菲嗰件外套又係好 shop。係啦。一望下個藍。